歡迎嚟到我頻道。今日我係會整一個最原始嘅年糕，呢啲係我哋所需要嘅材料。將啲米洗乾淨，然之後浸過夜去啊！用多啲水浸佢幾個鐘，或者浸過夜去啊！啲米我已經浸咗超過10分鐘啦，咁我哋而家略略咁將啲水倒咗去啊！有少少水喺裏邊係唔驚嘅，我哋今日係會用破壁機嚟將佢打碎。咁我哋將啲米滗咗落去個破壁機裏邊先啦。420個 ml 嘅清水，我哋將佢倒落去浸米嗰個盤度，順便晾乾淨嗰啲米嚟咧。然之後就倒落去個破壁機裏邊。我哋開機將佢打碎佢。因為啲米咧，我已經浸咗超過10個鐘㗎，所以係好容易就可以將佢打碎晒。我哋打到佢變成比較新啲嘅米漿咁就得啦。我而家將佢打咗大概一兩分鐘，打到1、2分鐘左右，咁就變咗一個好碎嘅米漿啦。將打好嘅米漿倒落去個大兜裏邊。我哋將啲紅糖倒埋落去，然後將佢哋攪勻佢啦。今次我係會用2個啲糕盤嚟蒸嘅，呢個係1350個 ml 嘅糕盤，將佢搽啲油先啦。我哋用格西將啲米漿隔一隔揸佢。我會隔水蒸，所以我將佢擺落去個蒸籠裏邊，煲滾水，蒸佢1個鐘頭多啲啦。好，水滾啦，我哋放入去蒸佢1個鐘頭多啲。用中大火，記得睇水啊！如果未煲乾就會燶㗎啦。蒸咗1個鐘頭多啲，我哋而家測試一下佢熟晒未啊？用呢隻筷子濕一濕佢，咁我哋急落去最底嗰度。唔好黐住一啲未熟嘅粉漿，咁即係熟晒㗎啦。我哋就可以熄火，拎出嚟攤凍佢，攤凍咗之後可以切片煎嚟食㗎啦。用一隻碟將個糕倒扣出嚟。個糕啱啱蒸好，所以太軟啦，好難切。都係再放凍啲，然後先切啦。